阿 John、波成今日嘅嘉賓好多人，好熱鬧啊！係啊，賓神，我已經預計到今日嘅訪問會好歡樂啊！既然係咁啊，送呢句俾佢哋啊最啱啦，聽住咯！歡樂滿 Mirror， 佢哋嚟緊開 show 喎，呢句隨便攞去用啦吓。好啦，咁跟住咧呢一 part 咧，最後一個會想知道嘅就係你心目中最想多謝嘅成員係邊一個咧？哇！落咩？有兩票啦 ，Elton 有兩票啦 Stanley，阿姜寫 Stanley 啦，跟住皮皮寫全部啦，走官方。走官腔我講先啦，哎呀，走官腔嘅講先啊！我都係寫全部， Elton 都係全部嚟嘅呢個。我官腔得嚟都有落重擔㗎嘛，係啦，有一個箭嘴係重你個啲嘅。箭嘴係指去邊㗎？咁我指佢好無可厚非啦，係咪先？唔需要解釋，唔需要解釋。合理，俾全部嘅講先啊，全部嘅全部講先，我講先啦。咁即係難得有一個機會去，難得有個機會多謝，咁梗唔好嘥，全部都多謝一次啦。咩啫？真心㗎，走官腔佢出去斬，我聽下下一個講啦。多謝我拖你出去斬。唔緊要，轉頭有時間我哋再講。我哋去咗下一個先啦。你一個寫全部係 Sandy 啊 ，Sandy 又講啊。要好似啲導演 Q 啊，你有3好重要咯。官腔多謝佢全部啫嘛。跟住Ian 都係寫全部啊。哦，係啊，緣分嚟嘅。 Tiger 都係寫係呢個好似有翻少少水準嘅教嚟嘅。Tiger 你覺得咧？好，其實係因為走官腔係真係好難得噶嘛呢件事。係，我撐你㗎。係咯，我哋其實都係咁諗啫嘛，我哋出發點係好㗎嘛。我都明你點諗㗎。黃啊嘛，同黃啊嘛。跟住 Elton 就係有個大箭嘴就指住 Lockman，全部大全部加大箭係啊，重點 Lockman。因為其實呢個關係應該係除咗讀書時期咧，呢個係一個我人生經歷過最長嘅一段關係嚟㗎。暫時嚟講，即係唔計屋企人嘅話，係啊。咁點解會重飛 Lockman 咧？就係因為我同佢在公在私，在地理位置都係喺同一個頻率度嘅。咁所以就我覺得都冇得唔俾呢個箭嘴佢啦。係，所以落唔住啦。有冇人要轉態㗎？佢，係還翻晒俾佢，還翻晒俾佢，一模一樣。還翻晒俾佢。跟住阿 J 都係寫我都係寫 Longman 㗎，係係因為隊長都幾辛苦嘅，成日要幫我哋啲訪問要頂講嘢啊，跟住之後有好多時候我哋唱歌啊！係啊，有好多好辛苦嘅嘢就要頂咗先咯。你今日嘅重點係咁。都真係幾辛苦嘅。真係好。可唔可以今日再講多次？我真係好辛苦啊！今日唔使走啫喎。係啊，好辛苦㗎，我真係好辛苦㗎。好啦，跟住你係寫 Sandy 啦。而家都個碌咩？整走 Stanley 㗎，整走 Stanley 㗎。咁啊，本身你寫 Sandy，點解咧？有好多時候唔開心啊，WhatsApp 佢啊，真誠少少，真誠少少。見我嘅，係好真誠啊！係係會俾好多即係好似哥哥咁樣俾意見我咁樣。Lockman 但係都真係辛苦嘅。係補翻一飛落去，跟住 AK 嚟。我寫兩個，我寫阿 Man 同 Elton，係因為呢兩個係對內邊比較可以控制得到我嘅人嚟嘅，真係，同埋佢哋兩個係會似一啲哥哥，真係會俾一啲真實用家意見我，所以就真實用家意見，大家 yes 係啦。咁啊，因為真係你出咗新嘅團嗰同王啦，咁所以呢一題擺喺最尾，即係知道下即係。相處咗咁多年嘅時間嘅時候，大家心裏邊係點樣啦？咁啊，而呢一首新歌《同王》啦，即係呢一首去做嘅時候，其實大概幾時開始籌備去揾班底？因為今次嘅班底都新鮮嘅喺你哋嘅歌當中。籌備都係年頭嘅事，我哋年頭就開始揀 demo，咁嗰時就同步其實揀緊 Attention 同埋揀同王呢一首歌嘅，因為公司覺得我哋年頭嘅時期比較容易聚埋一齊，所以就一次過處理晒呢兩隻歌。咁做完 Attention 之後，其實 Right Away 即刻就做同王㗎啦。係。咁我哋今次其實團歌係第一次同阿杜蘇道哲合作，咁今次嘅 demo 呢隻歌就係 From 阿聰，阿聰都應該係第一次同我哋12個，係
即係佢之後幫我哋各 solo 嘅成員寫過啦，團都係第一次咁樣幫我哋做，同埋鄭敏咁就完成咗呢一個同王嘅班底啦。咁其實同蘇浩哲合作啦，即係喺團歌第一次同佢合作，嗰、個感覺係點樣降至？即係佢因為你同我唔同嘅監製噶嘛，同佢嗰個化學作用又係點樣樣嘅？你覺得 Jeremy 有咩特別感覺？團同埋 solo 嘅話，因為我自己上年都有揾蘇浩哲做 solo 嘅嘢嘅，咁所以其實今次團揾佢我都自己都好 surprise 啊！如果用團嘅身份去同佢合作會係點呢？咁我覺得因為佢本身係一個好識做ballad 嘅一個監製啦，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完全冇擔心過佢啦。跟住喺合作嘅時候都係佢好清晰話俾我聽。其實佢係有根據大家一啲聲線啊，或者有啲咩啱數嘅位置先擺大家喺邊度，同埋佢都好仔細去指導大家點樣去唱某啲部分啊。咁所以我覺得我呢一個監製係令到大家可以更加即係入到呢一首歌嘅一個好好嘅監製咯。大家入到去錄音室嘅時候，可能阿杜會唔會都同你傾少偈，俾啲畫面或者 brief 下你哋啊？想呢一個歌曲帶到啲咩感覺，或者可能大家各自嘅演繹係點？會唔會都同你有咁嘅 conversation？我諗呢一隻歌其實大家一聽嘅時候，或者睇到份詞嘅時候，就已經好有畫面，都唔使特登。即係當然我哋都有傾下偈先啦。咁但係真係你錄嘅時候，或者係你聽嘅時候，你都 feel 到個畫面係，即係我自己腦海入邊就覺得佢一定係一隻擺喺演唱會最後嘅一隻歌，即係同大家一齊大合唱，跟住可能會喊晒咁樣嘅一首咁樣嘅歌啦，跟住再 encore 出嚟，再唱多一次。呢個係阿姜濤話嘅，即係第一首，叫我揀屈佢。咁但係我覺得呢首歌係真係可以俾到大家一個好 warm、好想表達嘅嗰樣嘢咯。今次我自己諗好多我哋一啲開心嘅回憶去唱呢首歌，因為可能之前我哋經歷咗唔同嘅事情，然後出嘅一啲慢歌，可能都我哋會用一啲比較深嘅感受去演繹之前嘅慢歌。今次我自己係一路唱嘅時候，一路揾緊我哋一啲以前做嘢啊，或者係表演上嘅一啲好有趣或者好好笑或者好得意嘅 moment，然後去唱呢首歌咯。係，因為我都覺得呢一首歌係嗰個溫馨感同埋嗰個歡樂感喺個音樂上面係幾滲到出嚟嘅，係。咁再加埋咁喺歌詞上面啊，即係譬如你哋去睇嗰個歌詞嗰個感受又如何咧？有冇其他成員又分享下係啦呢一份歌詞，或者甚至乎你自己唱嘅 lines 嘅感受係點樣樣？我覺得係除咗我哋同行首位兄弟之外咧，咁我覺得仲有 fans 嗰份感情喺入面咯。因為我錄音嘅時候，阿杜係話：哦，你盡你嘅能力去令到佢哋喊啦，即係聽歌嗰個人咁樣，跟住就好容易就代入到咯，即係投入個歌詞嗰度。同埋我覺得阿杜係一個幾 free 嘅人咯，即係現場同佢試咗好多嘢，佢可以即時轉到好多嘢，例如分段啊，跟住之後唱法啊，咁樣都可以。同埋過往我諗可能尤其喺團 con 嘅經歷上邊啦，好多時候我都察覺到就係唱呢啲類型比較 warm 啲 ballad 少少嘅作品嘅時候咧，總會成員們都係比較容易感觸啲，會有啲喊位。有冇已經 foresee 到可能嚟緊可能開 show 去到呢首歌呢某啲位置已經覺得呢個團員應該會喊㗎啦，或者可能自己都未必頂得住嘅咁樣。咁要睇實啲，咁可能有機會戲嚟㗎嘛。即係知道嗰個位，大家演技都要俾喎，要俾咯，要俾喎。呢個係其實咧，第二個 situation 就係，哎呀呢一句好似有少少炸炸地喎，喊。個位到啦，導演 Q 啦，導演 Q 啦。但係通常好多時候都一有觀眾望到 fans 嘅時候，同埋呢啲歌通常都係喺演唱會嘅尾段，咁所以嗰個感情係容易啲會師傅到嘅，係。同埋我覺得有陣時係會喺你出其不意嘅位置嘅，可能未必係唱同往嘅時候嘅，係有陣時係。就嚟啦 ！attention，第一升上嚟，跟住就咁樣，係啊，跟住之後就跳就甩晒啦咁樣。呢份歌詞譬如鄭敏填嘅時候，本身會唔會你哋都有啲嘢 share 俾佢，定係佢真係按住你睇翻你哋 study 翻你哋嘅過往經歷去填呢份詞咧？因為鄭敏同我係FC3嘅隊友嚟嘅，佢係打龍，跟住之後佢有講話佢有 study 翻一啲我哋以前造星嘅片段，跟住去寫翻一
嗰個感覺出嚟咯。咁我都覺得幾重啦，佢 so far 寫得。其他成員咧，有冇都係睇到個歌詞都係有啱啱可能講嗰種感覺，令你勾起一啲片段咁樣樣咧？阿姜有啊，係阿姜好似有啲佢好開心。喂啊！你話唔提嘅啦咩？好感覺㗎，我見你多人咁開心。提下咯，係少少啫，你咁易啊！講下啦，你中意就講下啦。係啦。有冇啲咩咁笑啊？有冇啲咩咁啊？咪都係嗰句咯。每一次一唱 chorus 都好想重現翻嗰一段咯，係。即係希望演唱會可以有呢個機會就。所以啱啱就話交俾你咯。我哋安排嗰個 feel 咯，係我哋安排。即係會諗下放喺邊個 position 度，即係喺。其實真係可以係，我哋會期待住嗰個位置。opening 咯。好，升上嚟，升上嚟，望住啲觀眾。喊緊啦，就喊緊啦，第一首。咁啊，即係一路講緊呢個好啱，可能係 show 裏邊大家喺度課思咁會邊個位出現啊？之後會知道啦。咁但係喺準備嘅 show 方面啊，真係而家嗰個階段係點樣樣，同埋有啲咩大家可以期待咧嚟嘅 show？有開個會呢個 show 開始都有個好明確嘅方向啦，就係今次我哋嘅演唱會會用團體合作為主，而可能 solo 嘅部分就可能會今次會比較可能會忽略，因為難得12個聚埋一齊，想用啲我哋仲有好多唔同嘅小組形式未試過組埋一齊啊，所以今次應該會再拆散、再打散，將啲歌睇下點樣再用唔同嘅小組形式再做。係，咁但係呢啲嘅分組就而家都係仲係大家構思緊點樣會分法嘅，係。咁裏邊唱嘅歌係咪都可能會小組咁樣唱？可能某一位成員嘅 solo 都會有呢啲咁樣嘅可能性出現咧？有咁樣去思考同設計過嘅，即係可能我哋一齊，可能我哋三個唱下 J 嘅歌，佢哋三個又可能唱 Jeremy 嘅歌，有啲咁樣嘅東西有出現過咯。但係大家都要同公司同埋製作組佢哋再 design 一下嗰啲流程啊，或者大家嗰陣時抌出嚟嘅意見話，我想唱佢嗰首喎，我想唱佢嗰首喎，然之後再慢慢整合一個過程咁樣嘅東西咯，係啊。所以嚟緊呢幾個月咧，你哋都會好忙啊！咁啊喺度預祝你哋 good show 啦！咁啊今日喺度咧，亦都多謝 Mirror 咁多位上嚟同我哋做訪問，亦都有你哋嘅新歌《同往》啊！今日多謝晒咁多位。Thank you.